My dear brothers and sisters, 我親愛嘅兄弟姊妹， most warmly 我好熱切咁樣歡迎你哋，因為我哋再次喺呢個耶穌基督後期聖徒教會美好嘅總會大會上相聚。我開始正式講道之前，我想宣布5座新嘅聖殿將會喺以下幾個地點興建嘅： Brasilia, 巴西嘅巴西尼亞、 Greater Manila, 菲律賓嘅馬尼拉地區、 Nairobi, Kenya, 肯尼亞嘅內羅比、 Idaho. 美國嘅愛達荷州波卡特萊， This morning, 同埋猶他州嘅薩拉隆加泉。 as 我今朝想講嘅就係摩言門經嘅力量，以及我哋身為教會嘅成員點樣去學習沉思，同埋喺生活應用其教導嘅迫切重要。對摩言門經有堅定同埋肯定嘅見證嘅重要性係不容忽視嘅。我哋生活喺一個充滿擾亂同埋邪惡嘅時代，有咩能夠可以保護我哋避開當今世代普遍嘅邪惡同埋罪惡呢？ I maintain 我見證 strong testimony 對主耶穌基督同佢嘅福音有堅強嘅見證， of His gospel 能夠引領我哋去到安全之地。 through to safety. If you're not reading the book, 如果你哋唔係每日去閱讀摩爾門經嘅話呢，請你閱讀啦。 prayerfully, 只要你哋透過祈禱咁樣閱讀摩爾門經，真心渴望咁認識真理，聖靈就會向你顯示呢本書係真實嘅。 it's true. 呢本書係真實嘅。我莊嚴咁樣見證呢本書，的確係真實嘅。咁約瑟斯密就係先知，的確係見過父神，佢兒子耶穌基督。 Because the Book of Mormon, 因為摩爾門經係真實嘅， the Church of Jesus Christ, 耶穌基督後期聖徒教會就係主喺世上 and the Holy 嘅教會， has been 而神嘅神聖聖職就係為咗佢嘅兒女嘅益處同埋祝福已經復興。 You do not have a 如果你哋對呢啲事情仲未有堅定嘅見證， that which is necessary 請採取必要嘅行動去獲得見證啦。 for you to have our own 喺個艱巨嘅時間，擁有自己嘅見證，對你嚟講係好重要嘅， for the testimonies 因為其他人見證 so far 對你嘅幫助係有限嘅。 must obtain 但係一旦有咗見證，就要藉住遵守神嘅誡命，每日祈禱同埋研讀經文，嚟使你嘅見證生動有力。 Scripture study. My dear, 我親愛主內嘅同工， I implore each of us to 我懇求我哋每一個人每一日都會誠心研讀同埋沉思摩爾門經。 will be in a 當 position 我哋咁做，我哋就能夠聽到聖靈嘅聲音，去抵抗誘惑， overcome doubt, 克服懷疑同埋恐懼， receive heaven's help, 並喺我哋生活之中接受天上嘅幫助。我全心為此見證， in the name 奉 of 耶穌基督嘅聖名， Amen. 阿門。